咁而家即係成個人輕鬆晒咁咯，鬆晒。啲朋友話我太太個樣都靚翻，啊，即係爭幾遠，陰公咁樣先係噶嘛。不如你哋自己介紹下自己啊。係我係 Wanda。哦，我 Alfred 啊。當日咧，你哋係因為睡眠修復呢個課程咧而接觸到 Amanda 呢一個心靈療愈嘅方法。太太之前個情況係點樣？其實有啲唔係開心㗎，因為佢係好辛苦，我覺得佢咁有好時成日半夜係扎醒啦，嗌到好大聲咁樣，瞓得唔好咧，個身體嗰個反應差嘅，影響到個身體健康啊嗰個問題咯。咁第二日見到係憔悴，冇攰。咁阿 Wanda 咧，你自己覺得好似話呢個問題都有好幾年，3年到啦。嚟咗英國之後，好似就嚴重咗咁樣。咁而你哋亦都試過用一啲方法去幫自己喎，曾經。咁開頭之後，可能為自己身體唔好啊，咁所以要調理下啦。咁啊，發開口夢就影響到身邊人啦。你平時瞓得好唔好㗎 Alfred？我任何時間我都瞓得到嘅，只係問題係一個問題，我好醒瞓，即係少少嘢我就會即刻炸醒，即係好似佢喺隔離同好似同人傾偈咁樣，我覺得就呢個最論盡咯。因為佢發開口夢，我都唔明。但問題就係我都想試過聽，但係聽唔到佢講乜。咁有時我哋都係大聲嗌咁一兩句啫，好清晰嘅時候嚇醒嗰啲，我就會知道。佢會喐手喐腳㗎，有時好似俾人哋追啊咁樣，即係覺得幾辛苦咯。見到佢咁又幫佢唔到，唯一辦法就只有捉住佢瞓，捉住隻手咁樣瞓，諗住即係俾啲supporting佢咁。咁所以咧，你哋已經好努力啦，試過用一啲方法去幫阿 Wanda，咁就但係個情況都維持。咁所以咧咁啱見到網上面有一個睡眠修復嘅課程，咁啊唔係好了解嘅，但係都去嘗試一下。係啊，係啊，其實最重要一樣嘢就係睇住個目的咯。咁睡眠唔好，即係瞓得唔好，我而家情況就話，咁我點解唔喺呢方面針對去做，去嘗試多啲嘢啫？因為睡眠咧，其實就係所有嘅根本。譬如一架車，你見到佢閃燈喎，咁佢點解會閃燈咧？佢就喺睡眠嗰度話俾你聽，咦，瞓得唔好，佢係一個 signal。咁你就係呢一個 signal，你就已經去揾究竟嗰個係成架車嘅邊一個部分有問題。原來修復翻睡眠咧，就已經可以令到你成個人啊，包括你嘅抵抗力啦，你嘅認知能力啦。成個人嘅情緒啦，都可以執理翻好。我絕對信呢樣，因為等於我哋以前睇武俠小說一樣啫嘛。睡眠帶花嘛，點解要瞓覺啫？就係要嚟修復噶嘛。你修復唔到，你點可以令到嗰個身體可以休息得夠？係啊，冇錯。如果我哋冇辦法進入深睡區咧，腦脊髓液咧係冇辦法幫你清走啲廢物嘅。所以如果瞓得好咧，係真係好重要噶。係啊，我絕對信咗呢樣嘢。其實我哋只係做咗一次心靈療愈，係經歷過呢一次之後，你又有啲咩嘅體會？瞓覺瞓得好咗，間唔中都有發夢嘅，但係唔會有驚嘅感覺。以前發啲夢咧，多數都係驚啊，或者好多壓力咁樣係。咁而家即係成個人輕鬆晒咁咯，鬆晒。太好啦，咁好啦，我又訪問下隔離嗰位啦，Alfred，太太瞓得好咗，對你有冇影響？有啲朋友話我太太個樣都靚翻，啊，即係爭幾遠，陰公咁樣先係噶嘛。一齊出街咁啲朋友見到，呢啲面口好咗喎，咁樣反為覺得真係佢瞓覺瞓得唔好，影響個人好緊要。咁佢而家既然能夠瞓得好啲朋友都話覺得佢個樣好咗。何樂而不為啫？自己都覺得開心咯，因為起碼唔使咁擔心咁多嘢。好啊，呢個係好緊要嘅，睇到嘅外表上。咁但係瞓覺嘅時候，會唔會凝住佢今晚唔知點咧？你有冇呢個感覺？以前會多啲，咁依家就可能即係又感覺上真係好啲咯。咁佢雖然話有時唔記得，即係我知道佢發咩夢講咗啲乜嘢，但係佢基本上嗰啲都係比較輕鬆啲，即係我聽到嘅真係輕鬆啲，唔係以前嗰啲咁樣比較嗌救命啊嗰啲，即係驚嚇性嗰啲咁嘅嘢咧，係
爭咗好遠，所以我自己瞓覺都係瞓得輕鬆咗。總之一個家庭最緊要嘅就係人人都係一個平安自在嘅狀態。呢個最真嘅。最緊要好好，咁啊好開心。咁如果而家有一啲人，佢哋都經歷緊失眠嘅狀態，但係佢哋都好苦惱，唔知用咩方法幫自己，你哋會有啲咩想同佢哋講？揾阿 Amanda 做嗰個生命療愈有效嘅，真係，即係我係過來人啦，所以我夠資格講呢句説話。我覺得就話任何一樣嘢都好咯。你既然唔得，點解唔嘗試啲新嘅方法？係咯，嘗試啲新。每一樣嘢都或者可能係一個突破嚟噶嘛。咁以前香港都有本書叫《突破》啦，曾經係好好噶，點解唔試下突破一啲嘢啫？去體驗下。係啊，同埋一樣嘢，如果你固守嘅一個圓係好穩陣、好固執嘅話，你永遠唔會大咯。大都係一個圓，細都係一個圓，但係突破咗之後就係第二樣嘢嚟咯。Very good。我想分享一個夢境咧，係做咗療愈之後嘅。我阿 Ivan 話俾我聽，你琴晚發得好夢啊！你講英文啲咩？咁我諗下，咁我諗翻夢境喎，好似有幾個人係咁樣企晒喺度嘅。我好似對住第一個人講 What are you doing？ 跟住我一腳踢走佢。咁我諗下，如果我未做療愈之前，可能我唔會講，唔會即係個膽大咗、放鬆咗，可能我會喺度嗌緊你。嗰排可能成日聽得多話有賊入屋偷嘢嘅咁樣，可能我聽得埋咁會又發呢一個夢咯。所以你就會感覺到自己個狀態提升咗，你對自己嘅信心大咗，所以你要面對嚟緊嘅一啲挑戰嘅時候，你會更加有力量，係咪？係 very good， 做得好好。Wanda 你係有體驗過呢一個療愈啦，當其時咧 Wanda 就係瞓喺自己舒舒服服嘅床上邊，咁就聽住我把聲。其實成個過程你唔需要做任何嘢嘅，你只係需要聽住我講嘢，就係放鬆個身體。喺呢個過程咧，你會唔會可以有少少嘢可以分享？有冇啲咩難關要你去過？冇喎，好自然喎。我喺度聽住 Amanda 講，即係好似佢喺度導航咁，一路咁樣進入咁樣咯。個腦會發現到嗰啲景象出嚟。係咪真係好似清醒咁發一場夢嘅感覺？你都係好似係發夢咁咯。嚇！但係咧個過程咧係有引導，好似有一個愛去保護住你嘅呢個。係啊，覺得嘅。所以係好安全，係安全。好，如果今日喺呢一度，而家你睇到，而你又覺得你好想瞓好啲，唔係淨係為自己，係為你嘅家庭。你可能有啲人係屋企嘅頂梁柱，你瞓得好，其實你守護咗你自己嘅健康，呢個係第一樣重要。我哋喺飛機嗰度，如果有咩事情，首先要自己帶咗個氧氣罩先，一定要照顧好自己。第二，你先至可以發揮到你本有嘅價值，你嘅力量去保護你嘅屋企人。所以任何如果係易醒啦，可能會好容易抽筋啊，又或者難以入睡咧，其實都係一種息怒，係需要你往你嘅心靈去探索一下。只要你願意放鬆，我嘅引導就會協助你自己揾到你嘅心結，幫自己轉化。當你轉化咗，所有嘅問題都唔再係難題，咁你就自然可以恢復翻你嘅睡眠質素。咁呢個希望大家好好去諗下點樣去愛自己，愛你嘅家人，好嗎？好，多謝晒，多謝兩位，你哋係勇士，多謝你幫手真係。係啊，因為我哋都話呢個緣分唔係簡單喎。起碼太太而家瞓得好，對我嚟講係好舒服嘅事。我見到佢哋，我覺得好開心。係啊，食咩都冇咁開心。呢個開心真係冇價嘅。啱，人又要開心㗎啦嘛，都已經咁嘅年紀，仲係乜？好多謝你。多謝。